我叫做阿些，咁就喺呢部戲裏邊咧，就演繹都算係主角嘅其中嘅一個部分啦，係演繹呢個主角呢個男孩咧，佢嘅內心破碎嗰個部分嘅。咁就因為始終佢作為一個賭者家屬，佢係某程度上面佢係一個受害者啊，咁所以其實有時面對一啲不為人知嘅嘢，即係你好難話，哎呀我屋企點樣有啲咩事啊，走去呢啲嘢。家醜不出不外傳㗎嘛，咁樣就好難同人講，咁所以變咗全部嘢都呃埋咁，變成咗係佢自己嘅內心一啲好大嘅壓力啊咁樣，同埋因為呢個男孩咧，佢曾經咧就形容佢自己喺個啤牌裏邊嗰隻小丑嗰隻鬼牌啊咁樣，佢就話覺得自己真係人生好似一個小丑咁樣，但係咧原來我自己有個諗法啦，就係話原來其實呢個鬼牌咧喺個啤牌裏邊，其實佢都叫 Joker，佢都係一個王牌嚟嘅。咁佢其實佢喺翻佢嘅家庭裏邊，佢係咪就係佢屋企嘅一個王牌？佢阿媽同埋佢屋企人係只能夠依靠佢，我哋冇晒牌出㗎啦。我而家得翻你一隻牌，咁所以先至變成咗更加大嘅壓力。咁今次一個互動式嘅沉浸劇場啦，可唔可以講下呢個參與上有啲咩特色？或者對你嚟講，你覺得有趣嘅地方係點？最有趣嘅地方就係話咧，因為其實咧，即係我唔知係咪有一個好奇怪嘅講法，有啲人就話：澳門人係唔會賭錢嘅自己，咁樣咧就個個聽完之後就覺得係喎，澳門人自己唔會賭錢嘅喎，就會覺得唔會嘅，呢啲嘢唔會發生喺我哋身邊。又更加因為啲人會講㗎嘛，所以一去到話，喂，原來有啲家庭佢哋屋企人係可以賭錢賭得咁勁嘅。係甚至可以用離奇嚟形容啦，即係賭得咁離奇，你會以為佢好乖仔喎，嗰個人冇乜嘢喎，但係突然之間咧，好似一個轉身咁樣啦，就變成咗原來你咁㗎，你點解會咁樣㗎？係發生咗咩事？係因為你冇朋友啊，冇乜嘢，冇其他嗰啲嘢，而令到你揀咗一條咁嘅路去行咁樣。咁我覺得呢啲其實好似成個內容係一個我哋好似預計唔到㗎。我哋甚至可能一啲普通嘅澳門人即係佢會覺得好離奇，呢件事係咪真係咁誇張啊？但係你同佢講話真係有啲事，佢未必信。但係可能就係話經過一個咁嘅沉浸式嘅方式啦，佢自己親眼睇下，喂，真係即係當呢個家庭遇到呢啲咁嘅變化嘅時候，咁佢究竟佢哋嘅心態究竟係一個點樣嘅狀況？點樣去面對其他人嘅承擔嗰個壓力啊，或者係點樣揾到出口啊？咁我覺得係可能透過一種咁樣嘅互動方式咧，就好過直接會同佢宣教話俾佢聽，喂，原來咁樣㗎，係有咁㗎，呢個世界係咁樣㗎。咁我覺得咁樣反而冇咁有效咯。即係所以話，其實個劇場嘅環節裏面咧，提供咗一個反思嘅機會俾參加者啦。咁通過佢哋嘅反思表達咧，去帶出一啲佢哋嘅發現係嘛？可以咁講啦，同埋因為有啲時候我哋譬如話面對住一啲咁嘅問題，我哋點樣做係為之係最好，可能都未必有答案。咁反而可能係一班人一齊參與緊呢件事，佢可能會獨立思考，但係其實佢都喺度借鏡緊人哋嘅一啲説話，同埋佢望住人哋發生緊啲咩事。咁所以其實佢就可以參考一下，其實遇到呢啲咁嘅情況，我哋係用咩方法先至叫做真正嘅幫到佢，或者當事人其實佢要揀啲乜嘢方法先至係真正嘅出路咯。其實未必係真係一個最好嘅答案，但係其實佢哋會有一啲思考同埋係分析喺裏邊。